食木瓜對身體有咩好處呢？一般熟嘅木瓜就係橙色嘅，代表佢含有豐富嘅胡蘿蔔素啦，係屬於維他命 A 嘅家族成員，有抗氧化同埋預防癌症嘅作用嘅。不過生嘅木瓜本身就係青色嘅，咁代唔代表佢冇乜營養價值呢？嗱，青木瓜本身含有豐富嘅水分啦，同埋電解質，亦都含有水果嘅酵素同埋纖維，可以幫助消化，同埋咧係促進腸道嘅健康。所以一個木瓜無論係生抑或係熟，都有一定嘅營養價值㗎。睇餸食飯 ，Leslie，今日整呢一個餸好特別喎，青木瓜羊肉沙律，係好特別咩？有幾特別啊？特別啊！特別仲有個羊咯。嗱，通常羊肉咧都係冬天食噶嘛，可以暖身啊嘛。但係而家熱辣辣，夏天喎。係咪啊？平日你哋食嗰啲羊腩煲咧，即係貪佢暖身，就係有好多脂肪啊嘛。我哋今日食呢一嚿咧就好幼細同埋好嫩，冇乜脂肪嘅部分嚟嘅。羊咩啊？羊嘅邊個部分咧？考下大家，俾大家望一望先。咩部分？咁瘦羊柳。羊柳係啊，永浩咁都犀利。酥咩？好羊唔酥嘅咩羊？羊咧就有啲人就中意佢有少少酥啦，咁啊其實同佢個飼料啊同埋嗰個嘅品種有關嘅。咁不過今日我哋咧其實佢係配角嚟嘅啫，係因為個份量用得唔多啦，同埋羊柳咧你知道啦，牛柳咧咁大隻個牛柳都係得咁粗嘅啫嘛，係啦，羊柳咧再細隻啲，再細隻啲其實好幼嘅啫。呢個係兩隻柳嚟㗎咯喎。係咯，啱晒永浩好中意食。呢度係兩隻柳。Leslie 帶翻嚟嘅啲靚嘢嚟㗎。係咪啊？嗱，羊柳有幾好食咧？咁都要有呢個嘅適當嘅處理嘅。咁啊點處理咧？咁我哋有呢一個就係主角，係木瓜係啦。木瓜咧，今日我哋用咗兩個部分嘅。呢一個咧有少少似，我覺得似。呢個係木瓜。係啊，你講白色嘅喎。唔係，呢個係木瓜酵素嚟嘅。係咩？點解會有個木瓜酵素？我哋講咧係鬆肉粉啦，係啦。咁咧就我哋利用翻咧木瓜本身佢嗰個嘅天然嘅成分啦。咁有少少咧就係話我哋嚿肉瘦啊嘛，係嘛？你覺得嗰個羊肉好瘦，又唔想食咁多脂肪咧，咁就要有少少鬆肉粉咧，等佢就係嗰個彈性會好啲啦。但係呢個木瓜做㗎。係個酵素，即係所有木瓜嘅酵素鬆肉粉都係木瓜酵素。咁有一啲咧就會用梳打啦、梳打粉啦嚇。咁我哋呢度咧就會用一啲嘅木瓜嘅酵素咧嚟到將佢醃一醃，等佢咧就再淋滑一啲。咩餸菜配呢個木瓜酵素啊？其實係咪任何肉都得啊？大部分嘅肉類都得嘅，不過我哋通常就用嚟用牛肉啦嚇，又或者我哋講緊羊肉啦，呢啲比較咧就係容易煮佢啊、煎佢咧會韌嘅部分。如果我直接用個木瓜絲去醃佢得唔得？絕對可以，不過咧有啲人咧就會揸啲木瓜汁。係啦，咁咧就可以咧將佢浸煮佢，咁啊因人而異啦。有啲人就覺得咧個木瓜味可以醃埋入去喎，就係因為佢有味道，咁啊唔係個個接受得到咧，碟餸都係有木瓜嘅甜味噶嘛，咁所以咧就抽取咗個酵素出嚟用啦。咁頭先我加咗啲黑胡椒之外咧，我哋可以咧放翻少少嘅生粉落去嘅，咁啊再之後咧我哋有啲調味喎，調味咧我哋就用少少嘅魚露啦。係啦，因為我哋呢一個咧都係一啲東南亞嘅菜式咁樣樣啦，泰式嘅沙律嘅做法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咧都用啲魚露落去做調味。即係走唔甩啊魚露。咁呢個木瓜咧同大家平日食嗰啲咧就可能有少少唔同啦。我平時食嗰啲係橙色咁樣噶嘛。係，咁啊佢係熟咗啫，咁呢個咧就係佢未熟之前。嗱你得意嘅，未熟就係綠色嘅。係啦，有啲人就話喂係咪刮走咗裡面嗰啲籽咧咁樣樣？其實佢未生出嚟嘅啫。未生出咁佢仲邊度咁樣啊？連刮走都唔使喎。你可以講方便啦，不過咧就你中意食甜就要食熟嘅咯。咁使唔使煮熟佢啊？唔使㗎啦，生啊嘛，人哋都係生木瓜，你做乜要煮熟佢？但係用生嘅係咪都得嘅咧？生嘅都得嘅，嗱我哋可以咧將佢咧就刨絲，好似面咁長啊？係啦，因為如果你太幼身嘅、太短嘅話咧，咁你做嗰個沙律出嚟個效果咧就冇咁靚咯喎。我想問你咁樣刨咪有排刨啊？係啊，係有排刨㗎。係啊，其實主角嚟㗎嘛，慢慢剁佢都得啊。永浩你會好即係粗㗎。東宮咧都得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做呢個咧就比較簡單啲嘅方法。佢快得嚟又係啦，就幼身少少。咁咧就我哋呢度咧就要將佢放落少少嘅冰水裡面。呢個楊柳咧，我哋就要熟嘅，要熟嘅。咁喺呢度咧，唔食得㗎。係啊。咁我哋就要落油咯。要落油啦。落幾多啊 ，Leslie？落1湯匙左右就 OK 㗎啦。嚇，你睇下。夠唔夠？蕉仔係屬於識食嘅人係咪啊？即係邊樣嘢係要生食，佢梗係識食啦。同埋邊樣嘢要熟食咧？佢係完全好清楚。佢對於呢啲肉啊嗰啲好熟悉。羊柳啊，佢 OK 啊。好啦，咁我哋喺呢度咧就
好嫩滑嘅羊柳，放一放落去咧，我哋略略煎一煎就得。係啦，咁咧就唔好煮到佢咧，真係好似使唔使熟晒咧？要熟嘅。我想問咧，咁多肉裏邊，羊肉係咪個脂肪比例最低嘅咧？嗱，羊肉咧都要睇邊個部分，譬如我哋講緊即係睇部分嘅羊腩啦，或者我哋講緊一般嘅羊扒啦、羊肩啊呢啲部分咧，其實同食牛扒啊或者我哋食西冷啊冇乜分別嘅啫，係啦，脂肪都算係高嘅。咁你話我哋講緊牛柳啦、羊柳嘅部分咧，一般嗰個脂肪咧就會比較少好多，係啦。咁啊呢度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反一反佢攞嚟望一望咯噃。咁呢度我咧就將佢遮熄火，等佢咧慢慢咧就有少少好似鬆軟咗。好靚啊個顏色。係啦，咁我哋咧就放，倒落去啦係啦，倒落去。噔噔跟住咧，我哋就加翻少少調味落去，係啦咩。嘢咧？仲有啲咩咧？我哋都加翻少少魚露落都係去啦。魚露啊！係啦，咁因為咧，我哋咧做一啲譬如話東南亞啦、泰式嘅沙律啦，唔需要落太多嘅，咁啊等佢個鮮味咧可以做到出嚟就 O K 㗎啦。魚露係的確係好多啲韓國菜都好中意落。酸酸地嘅味道。呢個青檸定檸檬啊？呢個我哋用檸檬。要檸檬。係啦，咁咧就點解你唔用聽檸嘅？都可以。咁呢個咧就個別人嘅喜好啦，因為檸檬。因為檸檬大嚿啲啊嘛。檸檬抵啲係嘛？容易揾啲。檸檬易買啲啫，係啦，兩者都可以嘅。而家咧出咗啲大青檸喎，知唔知啊？好似拳頭好似咁大咁真啊！係檸檬咁大個。係啊好似檸檬咁大係啊個，不過咧就我都攞其實係過嚟用。檸檬種嚟㗎。未熟嘅檸檬。佢嗰個咧就係味道咧就我覺得係爭啲。爭青檸啲，同埋佢冇咁多汁，係啦，佢乾身一啲嘅一般。咁我哋咧有酸嘅嘢咧，又通常要有啲刨嗰啲皮多嘅。係啦，又要有啲甜嘅嘢。咁咧我哋又落少少糖落去啦，咁啊再加埋咩咧？有少少鹹香。蝦米。蝦米。呢個有冇煎過㗎？係，你可以將佢炒過，咁我哋咧就將佢咧就加埋咩咧？加埋一啲焗過嘅花生碎啦，唔好落係。咁多，我唔中意食。係咪啊？咁咧有啲咩你啱食嘅，我又可以落多啲啊，辣嘅落多啲啦，好唔好啊？佢最中意辣。咁咧再加埋我哋呢一度咧就有啲嘅芫芫，哇正係啦，落晒落去。啊！咁啊，永浩喺嗰邊咧，仲有啲乜嘢咧？係啦，仲有啲咩可以仲有幫個配角啊！啊？熟咗嘅呢一哇！個，終於加入去啦！我哋嘅羊柳。係啦。羊柳。咁咧喺呢一度放埋落去，咁嗯我哋其實有啲人咧就譬如話嗰個澱粉質啊，或者唔想食好多飯咁樣樣咧，咁我哋講緊咧，雖然佢嘅糖分比較少啦嚇，呢個嘅青木瓜，咁但係本身咧佢都係屬於咧就係話水果嘅部分，未熟嘅時候咧，佢咧一定嘅糖分喺裡面嚟嘅，咁我哋就可以咧當一餐好豐富咁樣樣，真係好豐富喎。有好多蔬菜啦，亦都有我哋呢一個嘅肉啦，啦。咁啊有啲人就話啊，可唔可以即刻加翻啲青油，即係呢個西柚啊，啊，係啊，柚子沙律。正。唔係諗起都有少少吞口水啊嚇，係啊，因為始終我加芒果都好，而家芒果當造啊嘛。係啊，咁啊放晒落去嘅話咧，咁都要沙律。係咪啊？都要夾咗先得㗎，你唔好話全部嘢放晒落去就一定好食。好啦，咁啊完成咯，青木瓜羊肉沙律。